咩煮粥啊？陣間食完要返工啊！雜菜粥、白菜、白手瓜、豬肉、雞肉、蝦一齊多，南瓜。頭先啲南瓜已經熟咗啦，咁我就拔起咗，愛嚟俾狗狗食。熟咗啦，陣間依家差唔多1點咗啦，我點半鐘要走返工。今日又有事辦，日日都咁忙碌。狗狗好鍾意出嚟陽台玩，唔係玩係坐喺度考慮個狗生啊，係咪啊，Jessie？Jessie 啊，Jessie？唉，真係陣間you gonna stay on by yourself. Mama gotta go back to work, okay? Mama be back tonight, okay? 哎呀，上班嗰陣時咧，咁就有時得閒有機會咁就打開個監控睇啦。唉，睇完佢真係好受氣啊！自己一個人一隻狗喺度，一味即係喺個望住個門口咯，貓喺度睇下媽媽幾時返嚟，係咪啊？涼風習習啊，今日好舒服，我覺得啲風啊。嗰張台咧，1張、2張、3張咖啡台咧，我要安裝。3年前買㗎啦，搬家嗰陣時搬咗嚟。以前啲家私啊，真材實料嘅。好重啊，好實淨。依家啲就輕撇撇嘅。好受氣啊！自己一隻狗喺屋企，媽媽返工，冇晒頭髮啦。媽媽要搵食啊！你睇下嗰啲眼神，真係令人心痛啊！越嚟越熱㗎啦，天氣。唉，8個鐘喎，來回8個鐘上班啊，撈埋上落班揸車嘅時間呢，要8個半鐘啊，自己喺屋企啊。係啊，受氣係咪？冇辦法啦，你大個女㗎啦，